其實淑貞俾我印象咧，就係一路都好專注同埋好熱衷佢自己嘅工作啦。咁好似2018年，佢懷疑咧其實係有個抽血嘅輔助器咧係一個感染途徑。咁結果咧真係嗰個係一個原因。咁亦都係review 咗成個抽血嘅流程。同淑貞姑娘新冠疫情嗰陣時咧，我哋一齊去好多嘅檢疫酒店同埋食肆嗰度睇，究竟點解嗰度有爆發。每一次都係令我印象深刻，因為佢次次都揾到一啲嘢咧，係我哋估唔到嘅，所以咧能夠好準確咁分析每一次所揾到嘅證據。我最欣賞佢嘅優點咧，係佢嘅勇氣同埋承擔。咁淑貞咧就係為香港第一個新冠病人咧，去收集空氣同埋環境樣本，大大舒緩咗我哋醫護人員嘅擔心。如果我哋可以做到一個榜樣俾佢哋睇，佢哋會學到，同埋我亦都可以將我嗰個理念啦，或者我工作嗰個知識之外，嗰個樂觀正面嘅情緒啦，希望可以傳承到落去，發揚感染控制嘅精神。